哦，我收到咁嘅短信叫我去 click 呢個 link 上呢個 link 度，但我從來都冇要求係咁做嘅，要咩意思？呢個 link 係關於乜嘢嘢咧？如果咁嘅情況下，我從來都冇同佢聯絡，點解佢會知道我嘅電話號碼？你好奇怪即係如果你睇呢個情況，你應該我點處理咧？我從來都未上過呢個連接嘅喎，佢點解叫我上呢個連接撳嗰度就可以連接？咁你入邊有即係我想要嗰啲咁嘅知識information 嗰啲咁嘅嘢係嘛？你咁 O 唔 OK？你應該點？即係為咗安全。要保護自己咯，安全咯。你想辦法咯。想法唔好撳佢嗰條。係咯。一撳咗佢會知道我啲嘢。就係咯，你唔能夠撳佢咯。唔夠撳。你就secure咯。咁使唔使 delete 個 link？等佢唔好，你即係將佢 blacklist 咗佢黑名單以後佢唔可以再發過嚟嘛。係啊。係嘛？ delete 佢。delete 佢 stop 咗佢唔要佢。